大家好啊！我係冰修啊！今日咧，我哋繼續玩啦。嗱，今日咧，因為我仲未請到個嘉賓上嚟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就自己一個玩住先啦。我就用呢兩個啦。其實我已經個嘉賓咧買咗好多嘢啦。有我對電腦啊。喂，喂，做咩唔自己入籠，我覺得我自己真係好勁，玩得好似外太空漂浮咁咯。喂，向前啊！向前啊！鐵頭功啊！學緊少林咩？Awesome！噔噔噔噔噔噔噔！喂，都話唔係學緊少林咯。大家有冇見過人哋踢波嗰陣用鐵頭功啊？唔啱規矩咯。而家我嗰隊咧，着住黑色啡色衫嗰個咧，好似踩緊黃色衫嗰度啊！喂，唔好！拜拜你條命！我做咩會咁疏？我係唔會玩 Pokemon Go 咯，我真係覺得佢好無聊咯。好多人都問點解會鏟咗 Pokemon Go， 太無聊。而家已經唔興㗎啦 Pokemon Go。你個球員入咗我籠啊！係咪我贏啫？咁唔係喎，我個球員入咗。哇！你個球員幫咗我啊，不過最尾都係入咗。喂，快啲入啊！呢啲叫做少林足球，實咩？少林足球。嗱，呢啲咪叫做少林足球咯。各位，你哋甩機添。喂，早晨。好，我哋跳緊舞啊！我哋練緊舞，係唔會咁容易俾咗個波俾你。哇，好勁啊我！喂，你踢個波去人哋下邊㗎？真係冇家教啊！入！喂，做咩啊你？阿山 ，yes！ 贏咗啦！如果大家想繼續睇嘅話咧，咁下次我哋繼續啦，拜拜。